張龍上次嗰個視頻出咗啊，講啲男性運動咧要加裝個強化杯士車身唔搖晃啊，跟住接下嚟咧好多呢啲男性都揾我哋去裝呢個強化膠杯士啊，好似身後呢部男性嘅運動啊，佢今次咧就係嚟裝呢個強化膠杯士，但係呢個版本有少少唔同啊，因為呢個攬運咧佢個膠杯士有啲 Powerfilly 咧係覆蓋唔到嘅，跟住我哋加埋一隻澳洲嘅 Super Pro 啊，呢隻品牌嘅改裝件一齊用，咁咧即係話依家個底盤係 Powerfilly 加 Super Pro 啊，英國嘢搭澳洲嘢，咁呢隻澳洲嘢咧，大家估唔到啊！上一代嘅 RS3廠方指定用嘅原裝拆落嚟嘅膠杯士全部都係 Super Pro 嘅。呢套嘢估唔到啊，就係奧迪原廠指定用嘅改裝品嚟㗎。還有咧呢台車咧，今次就係路虎逃唔過命運啊，漏水啊，咁啊佢水泵咧嚴重漏水啦，加埋架風扇啲扇葉又爛啊，一同換埋個水泵，解決咗漏水嘅問題啦。所以解決車身搖晃、過彎唔穩定嘅問題，唔係話換晒原裝嘅膠杯士就解決。後邊身後呢部車就已經換晒啦，都嚟我要再換一次。咁咧，其實呢啲一定要揾啲專業人士去調校，去出一個方案去更換先得嘅。關於底盤調校嘅問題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，大家討論一下。